到買嘢㗎係咪啊？唔係啊，唔係點啊？唔係買嘢㗎，唔係買嘢你想點？我想有件事咧問一問你嘅意見。嗱，咁你講啊，你講啊，我見到有好多人連到咪，仲有一個人連到咪，你問我咩？係咁嘅，我連咗都好耐下㗎啦。啊咩事啊？我咧大嫂個妹夫咧前2年咧就病死咗嘅，咁佢有個妹咧就有時有兒麻痹，跟住咧有隻腳咧行路就唔係好方便嘅，咁佢就有出去打工，工資就唔高。跟住咧我大嫂咧就經常帶佢兒生女啊去我爸爸屋企食飯，因為咧我父母咧就同我大嫂佢哋一齊食嘅，咁佢哋而家住緊嗰間屋咧都係我哋父母嘅。咁我大嫂經常帶佢兒生過嚟食飯咧，咁我父母都冇咩意見。但係咧上個星期咧，我大嫂咧就打傷咗我爸爸，佢咧就話我爸爸咧搞嘅兒生女。咁有冇搞過啊？因為咧佢有冇搞過？你直接講。有搞過嘅，咁就入去咯。咁係咁嘅，佢咧話嘅妹咧就喺佢女嘅書包嗰度揾到咗600蚊，同埋咧有好多零食。咁佢咧，你咁個小嗰個幾歲啊？11歲咯。然後咧，佢話咧就咁嘅妹就審佢，佢咧就講咧呢啲錢咧係我爸爸俾嘅，係你爸爸俾嘅，係你爸爸自動俾嘅。你知唔知你爸爸犯咗法啊？你先聽我講完先得，小燕姐姐。唔係，我就問你，你知唔知你爸爸犯咗法？知道。咁咪咯，我見到你都好緊張嘅，你連咗上嚟，你口震。係啊，我有啲緊張。你唔好咁緊張，但係我好明確咁話俾你知，佢違咗法。呢個我都知道。唔係等人哋講完先，咁佢真係犯咗法。係，咁咧你先聽我講講先。啊，你講。咁咧佢個女咧個兒生女就同我大嫂講，我爸爸咧就趁屋企冇大人嘅時候，就拉佢入去房，除咗佢條褲。係，跟住咧，我爸爸咧就用下邊插佢，但係咧最終咧係冇插入去嘅。咁後來咧，我爸爸咧就俾咗啲錢佢，叫佢咧冇講出去，即係講出去咧佢會俾人笑嘅。佢仲話咧，我爸爸咧連續幾次叫咗佢入房，摸咗好多次，所以我大嫂咧就好激氣，就打咗我爸爸，仲要話報警。咁我爸爸咧就希望佢可以息事寧人，即係冇搞大呢件事。咁我爸爸咧都承認咗呢個錯誤噶啦，咁佢就擔保咧就冇搞入去嘅。咁跟住咧，咁我爸爸肯定係唔想佢將呢件事搞大。咁然後咧，我大佬咧就去勸佢，但係咧我大佬勸都冇用，我大佬仲同我嫂咧一齊打起身，即係打交。而家就話要打交，兩公婆一齊打交。你都好難受，我見到你想喊咁。係啊，即係我心入邊，即係其實好難過咯，係咪？你諗下，自己爸爸咁樣，心又難過，大佬同個嫂又嗌交，咁而家咧，佢要報警，我嫂話要報警，係咪？捉我爸爸，跟住我爸爸而家又入咗醫院，激到高血壓入咗醫院，所以咧我就想你同我大嫂傾下啲，冇將呢件事搞大。我都知道呢件事係佢的確我爸爸嘅錯，但係佢而家又入咗院，係咪？你係為你爸爸喊啊，定係為個頭家咁樣而喊？都有咯，都有係咪？我想問你，你自己有冇女啊？冇啊，冇係咪？咁你想唔想知道呢？如果有女，人哋做媽媽，知道咗呢件事，人哋個媽媽個心態係點樣啊？好難過咯，其實我而家自己都覺得好難過咯。好難過，咁我唔知道你話你，如果你作為一個媽媽，你會唔會原諒啊？你會唔會原諒一個咁樣嘅男人啊？其實我都好矛盾咯，自己啊。但係呢個係我爸爸，我又唔可以講得上，我唔理佢，係咪？你唔理佢，但係天子犯法與邊個同罪啊？呢個我都明，但係親情嘅嘢好難講噶，唔係話我講，所以我自己都好難受。但係佢真係做咗呢啲咁樣嘅嘢。係啊。咁你爸爸係一個成年人係咪啊？係啊，你爸爸係一個成年人，但係佢女都有錯嘅，因為呢一樣嘢，因為平時佢都即係比較貪食啊、貪玩啊呢啲一個女仔嚟嘅，係啊，呢個亦都同家庭有關係嘅。好，因為貪食貪玩嘅情況下，阿姐姐佢貪食貪玩，但係佢得11歲，但係你爸爸幾十歲係咪？你爸爸今年幾歲啊？
都差唔多60噶啦。差唔多60，咁佢做咗成60年人，同埋一個11歲嘅，佢點比呢？佢都仲未成長，個心智都唔成熟。咁你爸爸做咗60幾年人，佢唔識法嘅咩？唔識規嘅咩？佢唔知道咁樣做係犯法嘅咩？肯定都知道嘅，咁但係而家錯都錯咗啦。你而家你同我講，我都唔知道我自己點樣講好啦。咁佢而家又病咗，佢病咗，但唔代表話我哋病咗就我哋就要逃避呢個責任噶。我都唔知點講好啦。唉，你點會唔知點講好呢？佢唔係笑緊，佢係喊緊。我都承認呢樣嘢係好錯，係啊，真係佢個錯。但係我又覺得佢而家咁樣又好辛苦，住咗院啊，係咪？我又覺得你覺得住咗院就唔使逃避嘅？嗱，我連下咪啊啦。喂 ，hello，啊你好。嗱，我同你講啦，你叫你老豆去自首，自首咧判輕好多噶。但係佢真係，佢雖然有錯，但係佢真係都冇打入去嘅，所以咧我咧老豆咧就想佢息事寧人，即係冇搞咁大鑊咯。你阿大嫂嘅兒生係咪你大嫂個妹或者家姐個女嚟嘅？佢妹，佢個妹個女點解會喺你大嫂嗰度嘅？佢咧成日都要上班，所以咧佢就冇時間，所以經常咧帶翻去我爸爸度食飯嘅。我想問下你大嫂嗰個阿妹點講啊？佢就聽我數嘅咯。咁如果你阿嫂話唔報，咁你嗰個小朋友嘅媽咪制咩？咁要再傾傾咯，因為呢一樣嘢，唉，都唔知道點講好。唔得㗎，姐姐。我話俾你聽啦，做錯咗嘢咧，你就要去承擔責任。其實講真嗰句，我都唔覺得你係一個壞人嚟嘅，因為你都鐵震。係啊，所以嘅話，咁我就俾你嘅意見就，即係你哋去自首咯。其實你哋屋企人都惡人嚟嘅，你本身嚟講咧，你老豆做錯咗嘢，跟住你嘅大佬仲要去打你大嫂，都唔係打嘅，屋企咧就大家喺嗰度嘈咗幾句咯。因為畢竟呢個係我爸爸，大佬都係關心嘅。咁明明做錯嘢嘅係你爸爸，係咪？咁你大哥你阿哥仲要打你阿嫂，係咪啊？係咪咁樣啊？你只不過就嘈咗2句啫。你啱啱話你大嫂唔係喎，啱啱你話就係2個喺嗰度，係咁意就多謝你嘈咗幾交咯，即係2個打交係咪？唔係話點樣打嘅，就係只不過喺度嘈下咯。阿梁仔，你關注呢個 L 你 L 啱啱澳門親口咁樣講，你阿大哥係打你阿嫂㗎。佢冇乜點打嘅，佢只不過就係話大家推咗2下啫，唔係話打交，打到好犀利嘅。呢件事發生咗幾耐啊？嚇！即係呢件事發生咗幾耐？即係你阿大嫂知道呢件事有幾耐？而家1個月左右咯。咁1個月都唔報嘅，點解？咁因為一直因為我爸爸仲喺度，因為住緊院。咁啊，你老豆依家嚟講冇病都話有病啦，喺度住唔願出嚟啦，怕你阿嫂報警係咪啊？本身就有好多小毛病嘅。佢好多小毛病，佢就唔會做呢啲嘢啦，姐姐。佢而家擺明係借口唔夠膽出院，因為佢高血壓入院嘅，因為佢本身就有高血壓。姐姐大把人高血壓啦，你呢個係借口嚟嘅，係你爸爸唔夠膽面對現實。其實佢高血壓咧，佢去咧，我同你講，佢喺監獄住一段時間，佢就唔會高血壓噶啦。因為據我所知，監獄咧餐餐食大白菜嘅，食黃牙板。我話俾你聽，好行嘅，連一塊豬肉都冇嘅。我話俾你聽，你喺嗰度真定係假噶？發瘟係啊，真係噶。有冇人坐過監嘅？打個1。你話我坐過監啊？你混吉啊你？我問有冇人坐過監啊？你問下啦，因為咧我係睇嗰啲咩評論講嘅。你睇評論啫，有肉食嘅大佬，係咪真係咁衰啊？係啊，餐餐食黃牙白噶，然之後咧係豬肉都冇一塊嘅。嗱，呢個 WeChat 頁又打一啊，嗰啲人個個打1，全部都坐過監噶，發瘟。即係1日3餐都係食嗰啲大白菜，嗰啲三高嗰啲人去到啊，出嚟個個都健康嘅，瘦猛猛嘅，話俾你聽啦。你咁樣啦，阿邊個？你不如等你老豆入咗去調理下身體，仲好過喺醫院啦。坐幾年，佢翻出嚟又係一條好漢咯，叫佢修心養性，唔好搞埋晒呢啲嘢。入去好過啊！唔係小圓，其實我覺得佢依家佢老豆係驚匿喺個醫院嗰度嘅啫。高血壓邊係使住咁耐噶？一般啲人住10零日啊出嚟噶係嘛？係啊，真係嘅姐姐。即係醫生已經係批晒佢出院，佢死匿喺度唔肯翻係咪啊？我覺得係咯。你自己諗啦。因為我舅父以前高血壓，好似都係住咗10零日。仲有其他毛病嘅，唔係單純我高血壓嘅。你唔好其他毛病啦，姐姐明白咩嘢意思嘅，但係你都要難逃一劫噶。你入去坐啦，你當我調理身體，好好地度改造你自己思想好過啦。啲人話高血壓係住1個星期嘅咋，你匿喺度住咗個幾月唔肯出嚟嘅，擺到明醫生都已經叫佢走，佢都唔肯走。